好，今日想同大家煮一個白酒雲朵蛋芝士煙肉寬條麵。材料呢就會有有機寬條麵、已經炒過嘅煙肉碎、牛油、蛋、黑胡椒、海鹽、兩款嘅芝士碎同埋白酒。首先我哋煮個寬條麵先，水滾呢就落3餅嘅寬條麵啦，跟住就加啲鹽啦。跟住就會整我哋嘅雲朵蛋，蛋白同埋蛋黃呢，就慢慢將佢哋分開啦。我哋首先呢，就處理咗個蛋白先嘅，未打發之前呢，就加少少鹽。提提大家，打蛋嘅容器同埋器材呢，都需要完全乾嘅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會影響咗蛋白嘅打發噶啦。咁跟住就開始打啦。一路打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蛋白嘅變化啦。首先呢，佢就會有好多嘅氣泡出咗嚟，打發到咁上下呢，佢就開始變為固體。打到幾時停呢？就係打蛋器拎高嘅時候呢，啲蛋白呢呈一個尖尖嘅三角形狀態，而佢唔會跌翻落去。將打發好嘅蛋白呢就鋪喺焗盤嗰度啦，咁啊慢慢堆到好似一個山仔咁樣樣。趁焗緊蛋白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翻嚟整個寬條麵啦。咁啊落牛油啦，炒咗嘅煙肉碎啦。咁當然唔少得呢，就係加白酒啦。我就中意飲白酒，所以落多少少。再落翻煮好嘅寬條麵，再加芝士碎，將所有材料撈勻，跟住就將爐頭嘅溫度校至最低，用嚟保溫。蛋白已經焗好啦，幾似天空嘅雲。跟住呢，就喺個蛋白嘅面呢，就界一個窿俾佢啦，就跟住之後呢，就倒翻我哋個蛋黃上去，再滲芝士。我呢，就專登將 cheddar cheese 呢，就滲喺側邊，推返埋，等佢有窿邊嘅效果。趁焗緊個蛋黃嘅時候呢，就將我哋頭先煮好嘅寬條麵上碟啦。雲朵蛋出爐啦！你睇下個蛋黃仲係幾 Q 彈，好小心咁樣將個雲朵蛋加埋上個意粉上邊。呢個時候可以再加芝士同埋黑胡椒，將個味道再提升。切落去嘅時候，啲蛋汁就會慢慢流出嚟。寬條麵都染咗好多蛋汁噶。蛋白嘅口感好似棉花糖啊！睇下個蛋白彈下彈下幾得意。希望你哋鍾意今次嘅介紹，下次見。